個景咧就係、我哋龍虎門入邊其中一場嘅大嘅動作場面，係一個日式嘅餐廳。但係呢個日式嘅餐廳咧有少少唔同咧，就係、我哋係冇去揾一個實景，我哋要搭一個景，特登為呢一場嚟設計。有咩特別咧？就係、成個景咧個砌出嚟個構圖咧係好似一格格，好似啲格仔咁 puzzle 咁嘅。咁我哋花咗好多時間同埋一個工程嘅構思，就係喺出邊搭一個台，就用一個好大嘅 crane 嚟拍一啲 top shot， 就睇到成個景嗰個間隔。呢個樓頂係全部空嘅，咁啊全部拍 top shot 嗰時咧睇到呢一格房同隔離嗰個格房係唔通嘅，咁好似感覺上咧係好似一個分隔畫面咁樣。我哋花咗好多人力物力去搭嗰個台，升起個台，然後擺個機器。點解我會選擇去搭一個日本嘅餐廳，又唔去揾實景咁？其實喺設計呢一場戲嗰度，咁我構思咗一個想法，用 top shot 嚟處理一場動作，將個力嘅表現係將啲人打到飛咗上屋頂咁樣。希望有一種同以往嘅動作嘅處理有啲唔同。花好多錢嘅，係真係 design 過，無論喺個 colour 啊，喺嗰個木嘅質感啊，樓頂嘅高度啊，設計晒係好新鮮嘅構思嚟嘅。到時就知道我哋